大家好，我係 O 姐。最近呢，星手呢就確實新聞多到一籮籮，但係全部都係負面嘅，咁冇樣好嘢啦。咁但係查實呢個節目一開始出嚟呢，我都係覺得係錯嘅。根本 TVB 呢都唔係想搞，係為搞而搞。因為淨係中年好聲音咩？咁你唔使顧及啲年青嘅偶像派咩？真係確實搞得唔好喎，我仲覺得佢哋呢對今次嘅參賽者呢好唔公平啊！點解佢哋參賽淨係只可以唱廣東話呢？咁其他嗰啲英文啊、國語啊、普通話嗰啲一律都唔俾唱㗎喎。咁你本身香港嗰啲參賽者呢，就已經唔多夠㗎啦，即係有質素嗰啲。咁你全部都大部分叫做唱得下嗰啲，都係喺音樂學校嗰度挑出嚟嘅。咁即係佢哋圍內鬥啫嘛。咁選到出嚟嘅，咁咪佢叻咯。咁即係等於之前選港姐，好多屆都唔夠腳㗎啦。邊有咁多靚女啊誕生啊？咪揾啲 model 公司派啲 model 出嚟選咯。咁選到嘅咪又係佢叻咯。其實某程度上，我都覺得大陸嚟參賽嗰啲呢，我都好欣賞佢哋㗎。咁當中尤其是個張宗銘啦，同埋胡子貝啦，咁佢哋都好努力嘅，盡量將啲口音呢去唱到冇咁，即係俾人認到佢係咁冇咁嚴重咯。即係我都好欣賞佢哋嘅努力咯。咁嗰個小林呢，就確實係特別啲嘅。不過咧，就等間先再講啦。我就想再講埋咧查實啲評判，佢選咁多個評判出嚟。查實我初喺 Lumia 呢個頻道都講過，查實啲評判真係九唔搭八，全部都唔係好夠資格，因為佢哋都唔紅啊嘛。問題係紅嗰啲又請唔起，咁你請啲半紅不黑嗰啲出嚟，講真唔好看咯，唔係唱歌啦，人哋真係做地盤啦。你又揾個特登參賽者，小林又係做地盤嘅，好似好有堅力咁，就咁即係想點呢？我覺得係玩嘢咯。咁你明知人哋啲廣東話唔好嘅，咁即係好似都 OK 嘅，咁你搞咗啲 voice 出嚟，查實啲評判裏邊。咁多個有2個已經吸毒啦，吸過毒喎。咁你查實做演藝界嗰啲呢，你如果係真係喺大陸度發展，根本冇可能。一個背叛妻子啦，一個吸毒啦，查實係永不翻身啦。點樣為之佢永不翻身呢？查實佢唔係令到你趕盡殺絕，只不過叫你唔好喺幕前嗰度咯。咁你可以轉去幕後㗎。咁好似蘇永康咁呢件事件，咁查實蘇永康可以去台灣度開演唱會啊。咁點解要返大陸開演唱會呢？咁你知道你自己查實已經係被大陸認定為劣質藝人㗎咯喎。就係因為咁樣，因為查實大陸打嗰啲毒品呢，查實死咗好多官員級嗰啲人，就係因為毒害。咁佢仲俾機會，從來都唔會俾機會吸過毒嗰啲人嘅，所以查實就自己。即係我會覺得喺呢件事件好似，即係我哋喺香港，我覺得改過自新啦，已經咁多年啦，20幾年啦，咁你點啊？想人哋真係趕盡殺絕，唔俾人哋去做任何嘢，冇㗎。咁你無線喺香港播，咁佢唔播啫。咁你唔好返嚟大陸開演唱會啫，人哋冇講過啲咩嘢啊？而家希望佢唔好影響佢帶嗰啲所謂嘅徒弟咯，因為嗰3個呢都係無線想捧嗰啲人咯。咁呢樣無線自己考慮啦。咁你吳浩康亦都係，查實吳浩康係知咩質地，即係我諗佢同小林呢，我覺得大家都不相伯仲噶啦。即係你會見到佢成個過程，我見佢教呢，大家都好似掘雷錘咁，唔通真係做地盤係粗魯啲？咁可能佢哋嗱 TVB 呢就好過癮嘅。我睇咗咁耐 TVB 呢，50年啦，睇咗咁耐啦。不過 BB 嗰陣時未睇噶啦，你當40年啦。即係不嬲呢，都係唔會話播翻
原片出嚟去幫某一邊去澄清嘅，咪等你哋自己講咯。咁你好衰唔衰？由小林嗰件事開始揭出嚟啦，就係因為小林話吳浩康啊都吸過毒嘅，佢冇資格教。咁查實確實吳浩康真係做過呢樣嘢喎，咁人哋又唔係去話佢呢樣嘢，因為喺大陸對於大陸人嚟講呢，可能佢之前揀去做導師完全都唔知，但係個過程可能佢 search 翻去好多嘢就會睇到，哦，原來佢之前係有呢啲咁嘅背景。咁你因為喺大陸嗰啲文化同我哋確實香港係有唔同噶嘛，佢知道吸過毒嗰啲係唔可以接受，仲可以喺幕前，可能佢都覺得好奇怪。咁但係我哋香港咧就好多人講到咧，阿小林就係老鼠屎啊，做啲乜啊，即係搞成咁樣啊，都係佢一個錯啊！查實歸根究底，咪又係 TVB 喺度搞內鬥咯。佢唔係內鬥，係內鬥香港人同大陸人。如果唔係大陸人咧掀起呢件事啦，咁香港人咧就唔會覺得特別有堅力嘅。咁呢啲來來去去都係又係所謂嘅黃藍分啦，所謂嘅香港人同大陸人嘅分別啦。查實要融入咧都要好長時間，但係你冇俾機會啲人去即係去爭論呢啲嘢咯。即係好似我有講過小林，點解兩個大陸人都可以喺香港嗰度結婚㗎？佢哋究竟咩人嚟？查實佢都付出一定嘅代價，就俾你啲香港人起底。喂，講真，你哋啊，香港人啊，都可以去加拿大、美國嗰度結婚啦，何況喺自己地方中國，咁點解唔可以啊？即係佢哋即係完全咧係覺得自己香港人咧係最清高嘅，犯過啲咩事啊，做過啲咩嘢啊，都應該得到接受嘅、原諒嘅。講真，都係又係嗰句啦，唔燒到自己就唔關自己事，都係食花生嘅啫。好啊，咁你播完原片出嚟，好似吳浩康咧，查實係幫佢，仲要教佢點做人，咁啊又搞到咧小紅書啊更加多人知道㗎咋，即係查實某程度當宣傳，咁點知宣傳下咧，就因為吸毒事件咧就揭起埋蘇永康嗰件事，真係唔知話佢抵死啊定係點樣啦，即係好製造到好多新聞出嚟咯。再睇翻呢個節目啦，一次過 fold 4個人，查實你趕住收工就唔好搞啦。即係你贊助商就得一個，都係Alipay 嗰度做嘅啫。咁你都揾唔到啲咩咩油啊，嗰啲中年好聲音啊，嗰啲保濟丸啊嗰啲，即係揾唔到呢啲咁多嘅贊助商嘛。所以查實就唔好搞啦，冇贊助商。同埋你選完出嚟啊，咪又係浪費咗人哋。其實我覺得佢哋而家咧係真係浪費咗啲參賽者有潛質嗰啲啊。根本你電視台而家都唔係電視台，冇劇開嘅。咁你開唔到劇嘅，講真，人哋點生存啊？又要 mark 晒。我而家淨係見到咧啲明星咧喺 YouTube 嗰度嘅即係開視頻啦，做直播啦，一係咧就喺抖音嗰度咧。同時間開啊，即係俾好似即係就算現役嗰啲咧，即係有啲知名度啦，即係女神嘅配對計劃嘅 Chris 啦同 Yuki 啦，兩個而家拍住一齊開，兩個 cam 喺度對住，一邊就抖音，一邊就Facebook， 仲有 YouTube 喎。咁你係咁開直播，咁冇喎，咁我自己公司揾唔到錢，咁我咪自己喺出邊度揾流量咯。咁起碼佢係公眾人物啫，所以查實咧，而家我覺得 Lumia 呢啲咁嘅細台咧，咁冇粉絲係固之然緊噶啦，只係即係有人聽咧，仲有人聽就係可能中意佢嘅 style 啊嗰啲嘢。我咧就借佢嘅平台喺度發泄下我自己對呢個世界見到嘅嘢、感受到嘅嘢嘅啫。連啲明星都揾唔到食，咁佢哋自己都要揾個出路。咁當然佢哋嗰啲channel 就會多啲人睇啦，因為佢哋本身都係有號召力，所以你咪講到咯，啲藝人本身有號召力，但係你仲俾得嗰啲吸毒嗰啲藝人走翻出嚟㗎，咁即係話俾你聽冇事㗎，改個自身就 OK 㗎啦，咁可以吸下毒試下咧，有啲咩情況嘅，咁之後改過咪得咯。咁其實即係我覺得香港咧都唔知想點，左右都不是人。
咁你又要跟人哋外國嘅開放，但係咧到某程度上咧就唔可以開放，要保護翻我哋自己。咁你想點啫？你永遠都係一個唔係人咯，我就覺得唔止係兩邊不是人，直情係唔係人。冇啊，因為係木偶俾人擺佈啫嘛。咁美西方中意搞你嘅，咁你咪聽晒嗰邊咯。即係你自己諗下啦。即係我哋而家咁幸福，冇打仗，有飯食，有工返。哇！啱啱個颱風冇事，啲人就會話啲風啊，都唔勁啊，咩超前部署極其誇張。大佬而家咩世界啊？你就係超前咗部署，咁咪避免少啲災害咯。唔係何來你第日可以返工啊？即係人係都要進步㗎，同埋感恩咯。重點係咪知死好多人咧，先覺得個風咧有用啊、勁啊，係咪先？即係啲香港人咧，真係完全咧，我自己係香港人，我都覺得好討厭啊！好啦，下次再分享過啦，今次太多牢騷啦。拜拜！提大家 Channel 65已經開通咗頻道會員功能，每個月5蚊，你就可以擁有 Channel 65會員專屬徽章同埋4款嚴明熙 emoji， 歡迎大家加入 Channel 65成為會員。好啦，會員嘅分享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